你好啊，呢排凍凍地，係咪諗起想食羊腩煲呢？呢個 recipe 我試咗3次，而家可以同你分享啦。整羊腩煲除咗羊腩，梗有其他材料啦。我會落好多枝竹啦，因為我鍾意食枝竹。咁呢，一定要用蒜頭啦、紅洋葱，仲有果皮，一陣連埋水一齊放落去。仲要落好大碗，1碗薑咁多嘅切片啊，因為咧有薑啦可以除腥。煮羊腩煲一定要落多啲薑。咁另外咧，呢啲就有竹蔗啦、馬蹄同埋茨菇。茨菇好食㗎，燜完之後仲要落冬菇，我擺成20隻落去。醬料咧有柱侯醬、南乳花生醬同埋蠔油，喺 recipe 嗰度咧會有份量㗎。燜羊肉之前呢，首先要預備啲羊肉咧，就要炒佢，係唔需要落油嘅。起鑊咧炒佢大概5分鐘，然之後咧我哋就要加啲滾水落去，記得係要滾水啊，大概加到冚到啲羊肉。大概我哋煮佢10分鐘，見到有啲白色泡冒出嚟，咁你就可以撈起上嚟沖水。我洗咗佢成3-4個㗎，然之後咧就擎乾啦，擺埋一邊備用。好啦，我哋而家開始咧，我哋嘅燜羊腩步驟啦。首先將啲薑咧就炒香佢，炒到金黃色。然之後再放呢啲紅洋葱啦，同埋蒜頭爆香佢。下一步就要落呢啲嘅醬啦、醬料啦，叫做混醬啦。我哋要撈佢攪佢咧，等佢煮到佢好似有啲泡咁樣，微有泡，炒香佢。連啲料頭啦，同埋啲醬咧一路炒佢，炒到佢咧好似有少少泡出啦。大概炒佢2-3分鐘啦，跟住我哋就落啲羊腩落去喎，啲擎乾水預備好嘅羊腩落去。咁我哋就咧攞住2個鑊鏟，係咁兜佢，兜勻佢。令到每一嚿羊肉咧都有呢啲醬料係裹住嘅，咁大概咁樣炒佢炒5分鐘啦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咧就閂細火，然之後咧就再炒多下。記得咧落呢啲我呢啲係 cocktail 酒嚟嘅，好香㗎。然之後就落滾水喎，又好似之前咁冚到啲羊肉就得㗎啦。之後咧就擺1粒冰糖，大概2個手指公咁大嘅冰糖，加入我哋頭先浸好嘅陳皮，連埋水擺落去。我哋咧仲有擺埋竹蔗啦、馬蹄同茨菇，擺落去咧滾咗之後咧就閂到中火啦，燜佢半個鐘頭。半個鐘燜咗之後咧，我哋就閂咗個火佢，焗佢10分鐘。10分鐘之後咧，我哋開蓋，擺埋啲枝竹同埋冬菇，連冬菇水擺埋落去。然之後滾咗之後咧，吸蓋啦，繼續燜佢半個鐘。半個鐘過後，我哋可以吸蓋，繼續吸蓋，閂火，焗佢10分鐘。如果咧之後覺得佢味係好夠味咧，我哋落少少鹽啦，同埋咧可以再重複頭先個步驟，煮佢，跟住焗佢咁樣，直到佢腍同埋個味道啱為止。如果個份量個水分咧已經收到差唔多乾咧，就應該係咁樣個樣出嚟㗎啦。你見到佢啲顏色咁靚咧，其實我加咗啲老抽。咁最後可以加埋啲香芹啦，咁就色就更靚同埋香啲。咁咧整好咗之後咧，我哋睇有咩材料喺入邊，有枝竹啊，我放咗啲糖蒿落底啊，或者嗰啲咧小糖菜落底都得嘅。
香抹菜落底。咁啊，你睇下啲羊腩應該就好腍啦，有皮，好滑嘅。咁有慈菇啦，仲有係啦，仲有冬菇馬蹄啊！呢個係馬蹄，呢個係冬菇啊，係啊。咁你睇下，仲有個老人家喺度啊，睇到流晒口水啊！佢喺度等食，係真呢。咁我哋又一齊食大餐啦〜